好咁又講牛熊證視頻係嘛？嗱咁咧就因為之前咧就出現一個底分型啦，三支竹嘅底分型啦咁樣。咩叫底分型？即係個低位就中間最低嗰支就係低位咯，簡單嚟講，底分型啊嘛。一個底分型反彈嚟嘅，其實頭先嗰個係呢個係一個底分型反彈。底分型反彈咧，做咗支比較即係嘗試穿呢個26,000點嘅圖啦咁樣。買唔買牛？根本就唔應該買牛嘅，其實你點會買牛啫？你底分型反彈咪由得佢彈咯，彈到咁上下佢會跌翻落嚟。但係當然啦，你話買牛就食咗糊啦。講真就一早就講咗，你開牛食咗糊啦。佢今日都係升咗百幾點㗎。升咗百幾點㗎，佢唔係跌㗎。佢今日係牛嚟㗎，唔係熊嚟㗎，你冇搞錯啊！不過你話操作牛熊證嘅話，咁你要清晰啦。有時啲嘢咁呢啲牛熊證點解會跌落去？因為期指方面嘅人操作嘅問題啊嘛。今日咧就係有啲玩家咧，今日咧就放假翻嚟炒賣嘅。即係通晒水咧，大家都知道點樣做嘅。講真就我今日咧，我哋會點樣做講晒出嚟㗎。其實都即係我話俾你聽就係咁啦嚇。今日我哋點樣做咁樣做嘅咁樣。咁咧就見到個高位啦，就0.025、0.020啦咁樣。不停咁掹上去嘅啫，其實都係彈上去之後咧，就見高位26,000點有少少回調啦。回調之後咧，掂翻個0.025啦。問題係嚟呢度啦，究竟你食唔食股咧？係食股㗎，其實。點解係食股咧？應該一定要偷嘅，其實都因為個市場咧冇250點區間活動啊。佢唔係250點區間活動嚟㗎，即係喺個超短線嘅操作嚟㗎嘛。閒閒地你都有兩三格要食股啊。當然啦，而家佢又做翻支陽燭走出嚟啦，咁樣個底分型咧就做咗出嚟。係咪即係頂分型咧就冇做出嚟？即係指住嗰個叫做底分型。OK。底分型咧係我有個程式去計算底分型嘅，可以5支竹做一個底分型，或者3支竹做個底分型。有冇係咁啊？佢而家又走翻陽燭喎。呢個就問題點就喺呢度啦。即係話咧，由高位打落嚟嗰下，你應該要判斷嘅嘢咧，就話喺25,000點、喺26,000點同個高位之間嘅除一半位置。即係佢高位係26082，即係話咧，你應該喺26040開紅。26040開紅咧就啱啱好，26038開紅。好簡單啦，26,000點加呢個26,080除2，依家26040。點解會喺呢個位跌落嚟？因為佢26,000點係個支撐位嚟嘅，支撐位同高位之間嘅一個沽壓嚟嘅。跌咗落去，跌咗出去之後咧，佢又彈翻上去喎。會唔會做一個頂分型跌落去咧？就唔得㗎。其實諗清楚啊，你呢個底分型係個底高位都唔夠高啊，計高位。高低位都係一個底分型，箭嘴嗰個字。而家又彈翻上去26,000點。呢輪玩完之後咧，佢會唔會衝頂咧？衝頂嘅形式，其實咧我就知佢升幾多嘅，其實都我知道升幾多嘅嚇。不過咧就唔需要咁樣玩啦，講真，唔需要咁樣做啦。因為你個成率唔係太大嘅，就圍緊。而家彈翻上去喎，咁樣冇啦，而家就冇㗎啦。你喺0.025食股，即係差唔多啦。如果再跌落去，再由呢個高位嘅話，你掹多幾格咯，掹多喺上面度咯，包括喺上少少位置開紅，即係掂一掂佢，再掂佢位開紅咯，即係所謂。而家個形勢又要等佢見到最高位嘅時候開紅咯，即係佢而家就冇辦法㗎啦，一定係開牛或者開紅嘅。開牛咧就係偷格嘅啫，講真又係有冇係咁咯？